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次 Biffy 要教大家點樣將一個平平無奇嘅麵包嚟個大變身。去雪櫃睇下有啲乜嘢材料可以用先。材料有麵包1條、芝士、沙律醬、茄醬、吞拿魚罐頭、火腿同埋少少椰菜。用隻手去度一度大概1寸左右嘅闊度，跟住就攞把刀切落去。我哋今次呢想做一個厚片嘅 toast， 所以千祈唔好切得太薄啊。跟住就到擠茄醬啦，記住要擠滿成塊麵包啊！跟住就到椰菜嘅部分啦，洗乾淨晒啲椰菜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切碎佢，切成一絲絲咁樣樣。揀椰菜呢係因為貪佢襟焗，唔怕焗完之後呢會變腍咗，影響個口感。將啲切好嘅椰菜鋪喺嗰個麵包上邊，鋪多啲都唔緊要噶。跟住就鋪翻啲芝士喺上面。將啲火腿肉切成一條一條，跟住就交叉咁樣搭喺個芝士上面，記得搭靚啲呀！唔怕腥嘅呢，可以落吞拿魚罐頭，焗出嚟都一樣咁好味噶。擺好晒之後就可以盡情咁樣擠沙律醬啦。雖然係有啲肥，但係真係好好味噶。搞掂晒就可以送入焗爐啦。預先將個焗爐呢預熱220°C度，跟住呢焗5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哇，咁快就搞掂啦！你哋想食邊個？咁我食呢嚿先啦。我覺得應該攞手攞過嚟會快啲。哇！哇，好正啊！我想就咁咬啦，撲上，就咁咬啦。呀！我喺邊個位咬入去食到啲嘢？呢度一個角咯。1、2、3。個包咧出邊脆脆地，入邊係軟㗎。好食㗎，冇嘢講。咁我哋繼續食啦。唔客氣啦。嗱，攞手食有 feel 啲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！記得密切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，拜拜。